各位弟兄姊妹平安，我哋一開始，我哋落到會室殿堂網上主日學查經班，我哋查考雅各書嘅第一章，而家我分享我嘅畫面先。好啦，雅各書嘅第一章，雅各書咧又被稱為係新約嘅箴言喎，因為咧有關於佢嘅內容咧係好多生活嘅例子咧，係指教信徒要點樣做點樣做咁樣嘅。嗱，而家我哋進入我哋嘅課程啦。雅各書咧喺新約嚟講咧係被稱為一般嘅書信啊。一般嘅書信咧，其實咧就包括咗雅各書啦、彼得前書啦、彼得前後書啦、約翰一二三書啦，同埋猶大書嘅。咁呢個總共係一二三叫做四卷啦吓。咁就雅各書咧就係一般書信嘅第一卷嚟嘅。咁樣咧就雅各就係帶頭添。好啦，而家咧，我哋就講下咧雅各書嘅作者啦。雅各書嘅作者咧，喺唔同嘅聖經學者咧都會同意呢一點嘅。雅各書嘅聖經學者咧，個作者就係話咧，佢係耶穌同母嘅弟弟啊，耶穌同母嘅弟弟。喺新約福音嘅馬太福音13章55節同埋馬可福音嘅6章3節咧，都有講到差唔多相同嘅情況嘅，就係咧嗰度。猶太人就咁樣講喎，佢見耶穌做咁多神蹟咧，跟住佢哋就咁樣話：呢個唔係木匠嘅仔咩？即係約瑟嘅仔咩？啊，佢嘅媽媽唔係叫做瑪利亞咩？佢嘅弟兄們唔係叫做雅各咩？約西咩？西門咩？猶大咩？佢妹妹們唔喺我呢度咩？呢個人咧，呢個人即係話耶穌咧，邊會有一切咁多嘅事咁叻嘅咧？就係我哋見到咧，嗱呢度嘅雅各咧，就係雅各書嘅作者啦。耶穌嘅同母嘅弟弟喎。不過咧，喺雅各書第一章第一節咧，雅各佢自己係好謙卑嘅。佢話咧係作神同埋主耶穌基督嘅僕人啊，佢係神嘅僕人啫，佢唔係有咩咁了不起嘅。但係其實咧，雅各咧又喺耶路撒冷嘅教會咧，被稱為咧係教會嘅柱石啊。加拉太書第二章第9節咧就係咁樣稱呼雅各噶啦。雅各咧係教會嘅柱石啊。咁樣咧，佢同時係耶路撒冷教會嘅主教喎，而且咧係長達30年咁耐，係耶路撒冷教會嘅主教。所以咧有咩事咧，好多時候都問雅各佢嘅意見嘅。咁啊，耶路撒冷大會就係啦。好啦，關於雅各書嘅寫作地點咧，就毫無疑問咧啊，聖經學者都係接受噶啦，係耶路撒冷呢個地方，就係今日嘅耶路撒冷咧，耶路撒冷嘅教會咧都會喺嗰度嘅。但係今日我哋講就容易啦，但係當日羅馬政府未接受基督嘅時候咧嚇，佢哋其實係叫做地下教會嚟嘅，所以咧要維持住咁嘅信仰咧係一啲都唔容易啊！好啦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哋講下咧雅各書嗰個寫作時間啦。咁咧有兩派嘅講法嘅啦。第一派咧就話咧雅各書嘅寫作時間咧就係主後嘅45到48年啦。嗰陣時猶太嘅信徒咧係俾法利賽人同埋祭司咧就欺壓嘅，就被逼走到巴勒斯坦以外嘅地方啊，所以佢要分散，因為耶路撒冷好難啊，因為係俾政府壓迫噶嘛，咁佢哋走咗去啦。咁雅各書嘅第二個寫作時間咧，就有人咁樣推斷係喺主後嘅62年喎。點解會62年咧？因為咧猶大嘅歷史學家約瑟夫佢咁樣記載，話雅各咧就係喺主後嘅62年咧就死於祭司呢個亞拿尼亞嘅手啊。咁樣就話咧喺雅各未離開世界之前咧，雅各就寫咗雅各書，就俾一班嘅信徒啦。
咁樣咧。我哋講到收信人咯喎，雅各書嘅收信人係邊個咧？收信人就係話咧，散住12支派，呢度都係咁樣講㗎，係雅各書1章1節係話咧，散住12支派嘅人嘅安啊，咁樣嚇，散住12支派，即係邊啲人咧？啊咁啊，喺雅各書嘅5章7節就咁樣講，佢話秋雨春雨啊，咁樣又咁樣講，農夫就等待你秋雨春雨啊。其實喺巴勒斯坦嘅北部咧。就喺敘利亞同埋小亞細亞嘅南部咧，當時嘅天氣嘅情況咧，就係會有出現咧秋雨春雨嘅情況嘅。咁所以咧，就當聖經學者研究雅各書嘅時候咧，都係話咧呢班收信人咧就係講喺巴勒斯坦以外嘅猶太信徒啦。咁樣咧就係、都係咁樣寫到明㗎啦。咁呢個我哋就唔會點樣去懷疑嘅。好啦。跟住我哋會睇下啦。咁雅各書咧，佢寫作咧有啲咩嘅目的咧？咁其實咧，雅各書寫作目的咧有三個。第一個咧就係解決教會嘅紛爭同埋困擾啦。第二就係俾教會有個警告啊、指示同埋勸勉啦。嚇，教會有紛爭啊，係啊，其實教會都係人嘅地方啦，會有紛爭嘅，會有擾亂嘅。咁雅各咧就寫信俾佢哋啦。第二個寫作目的咧就係話咧，鼓勵新受試煉嘅基督徒咧，你要忍受呢個試煉喎嚇，要堅持落去，要忍耐喎嚇，唔好咁容易咧就放棄咁寶貴嘅信仰喎。嗱，咁樣嘅嚇，咁樣咧嗱，寫作嘅目的第三個咧就係會見到啦，雅各就有如係舊約時代嘅先知一樣，佢強調信心嘅實踐啦，就指責嗰啲重富輕貧同埋欺壓窮人嗰啲不要得嘅行為啊。咁所以咧，佢呢個寫作嘅目的咧就係咁樣啦。好，我哋再講多啲下雅各書，佢有三個特點嘅。雅各書咧，佢咧嗱，第一個特點就係咩咧？佢話雅各書係其實係好晚期咧先被接納為新約嘅正典嘅嚇。最早提到雅各書咧，而且將佢視為正典咧，要去到第3個世紀教父和利根，咁佢接受咧雅各書係一個正典嚟嘅。雅各書到咗公元嘅397年咧。喺第三次嘅加太基會議先確定佢嗰個正典嘅位置，但係其實咧喺東方教會，尤其初期嘅猶太基督徒較多嘅地區咧，其實好早咧就接落咗雅各書咧係正典嘅啦嚇，正課嚟嘅。好啦，不過第二咧就係改革家嘅馬丁路德咧，佢其實係好輕視，而且咧就係好敵視雅各書嘅，因為雅各書咧就係倡導類似反對因信稱義嘅主張。馬丁路德咁樣稱呼雅各書，佢話稻草之書，即係草書，即係唔係啲好叻嘅嘢啦。不過咁樣，佢雖然咁樣講啫，佢都係接受咧雅各書咧係一個正典嘅經典嚟㗎，所以佢都接受雅各書嘅。啊，咁其實呢度講一講啦。啊，雅各係重行為，誒、馬丁路德咧係話因信稱義，信心咁樣講。咁其實佢哋所講嘅立場咧，其實可以互相聯繫嘅，唔係咁敵對。不過咧，可能有時會睇錯咗啦，即係咁樣。好啦，嗱，雅各書嘅第三個特點咧就咁樣講，雅各書嘅題材咧係比較接近一啲講章嘅題材嘅，就唔好似書信，即係唔好特別係唔好似保羅書信咁樣啦。保羅寫信嘅時候咧就好有文理嘅嚇，好有神學嘅思想嘅，好有系統嘅。但係咧，雅各書咧就好似傾偈啊、講嘢咁樣，而且咧成卷雅各書咧有60節咧嘅動詞都係一啲命令式嚟嘅啊。咁樣啦，呢個係佢雅各書嘅一個特色嚟嘅。好啦，我哋又睇下雅各書其他嘅冷知識啦。嗱，雅各書咧成本係分成5章啊。咁就佢嘅總節數咧就108節啫，好容易嘅108節。如果你將佢全本書讀晒咧，其實咧大概需要19分鐘，而且唔係快讀喎嚇，平均速度咧就得㗎，19分鐘就讀晒啦。咁其實咧你要讀一章雅各書咧，唔需要4分鐘嘅。好啦，今次我哋嘅主日學有功課啦。第一次我哋
嘅功課就係閱讀第一同埋第二章，即係加埋咧唔使8分鐘就讀完啦。跟住第二課、第三課、第四課咧，都希望咧我哋每一位肢體咧就都讀雅各書嘅第二章、第三章，唔係第三章、第四章、第五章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好快。咁就做咗呢個就係功課啦。我相信咧，大家去閱讀雅各書嘅時候咧，大家咧係會有得着嘅。好啦，咁嚟到呢度嘅時候咧，我就想俾大家睇一套片咧。呢套片咧係叫做讀聖經嚇。其實咧好多就10幾年之前咧嚇，喺美國有兩個嘅牧師嚇，一個叫 Tim Mackie，一個叫做Joe Collins。Joe Collins 係一個畫師嚟嘅。佢哋咧就想用佢哋嗰個能力咧，加埋呢一啲基金係想推展聖經嘅學習咧，咁就推展咗咧叫做 Read Scriptures。將佢翻譯做中文就叫讀聖經啦。咁樣咧，其實原本嚟香港推展嘅時候咧係英文嘅，不過咧有香港基督徒咧就將佢英文嘅文稿咧由頭到尾轉咗做中文啦。嗱，咁咧呢個咧大概用8分鐘咧就將整本雅各書咧就俾大家睇到一個好簡明、好扼要嘅。而家就咧同大家分享呢件事啦。好，雅各書嚇，唔好意思。雅各書或者英文聖經裏邊叫做占士 James。如果你睇下希臘文裏邊佢個名 Jacobos， 亦都即係希伯來文 Yaakov 嘅翻譯。所以因為咁，大部分古代同現代嘅翻譯者都會將佢譯做雅各。我哋喺呢一集亦都會咁稱呼佢。嗱，新約裏邊其實有好多個雅各嘅，其中2個係屬於耶穌12門徒嘅核心內圍裏邊。但係寫呢封信嗰一個雅各係耶穌嘅細佬。我哋喺使徒行傳同埋保羅嘅信入邊都聽過關於呢一個雅各嘅事蹟。當彼得離開咗耶路撒冷去第2度建立新嘅教會之後，耶穌嘅細佬雅各就晉升為耶路撒冷呢間總部教會嘅重要領袖。喺呢一度，大部分都係相信耶穌係彌賽亞嘅猶太人。呢個係歷史上邊第一個基督徒群體。我哋知道，當雅各成為領袖嗰20年裏邊，佢哋經歷緊一個好艱難嘅時刻。當時發生咗饑荒，導致嗰個地區好貧困，而呢啲信彌賽亞嘅猶太人受盡耶路撒冷猶太領袖嘅迫害。喺重重嘅困難入邊，雅各被公認為耶路撒冷教會嘅支柱。佢出咗名係一個愛好和平嘅人，以智慧同勇氣嚟領導教會，直至佢被謀殺慘死。喺呢卷書入邊收錄咗雅各留俾後世一啲濃縮、簡短但好有分量嘅教導同埋智慧。呢卷書嘅開頭好似一封信，佢向所有散居喺以色列以外嗰啲信彌賽亞嘅猶太人問安。但係佢唔似保羅所寫嗰啲書信咁，特別提到一啲喺某一間本地教會嘅具體問題。相反，呢卷書係雅各俾所有跟隨耶穌嘅群體一啲引導性嘅智慧。雅各嘅目標唔係教導一啲新嘅神學知識，而係想叉隻腳落去你嘅生活入邊，並且挑戰你點樣做人。雅各嘅智慧好大程度受到2個來源影響。首先係耶穌有關神國裏邊嘅生活嘅教導，特別係登山寶訓，佢喺成卷書裏邊不斷呼應同埋引用嗰啲教導。第2個重要嘅影響係嚟自聖經裏邊嘅智慧書箴言，特別係第1至第9章裏邊詩詞嘅部分。雅各係同耶穌一齊長大，佢亦都係睇箴言大嘅，所以而家佢自己嘅教導聽落都好有佢哋嘅味道，充滿住佢哋嘅措辭同埋意象。呢卷書收錄咗好多精簡而充滿挑戰性嘅講論，裏邊有好多比喻，好入腦嘅金句。其實雅各係呼召緊呢個彌賽亞群體去成為真正有智慧嘅人，就係透過活出耶穌對律法書總結嘅內容，即係去愛神同埋愛你嘅鄰舍，好似愛自己一樣。呢卷書嘅主體部分係由第2去到第5章，裏面包括咗12篇簡短嘅教導，吩咐神嘅子民要全心全意去遵行耶穌所講嘅嘢。砌翻埋一齊，呢啲教導並冇發展出一個單線性嘅中心思想，而係每個教導都相對獨立，而且以一句精句嚟到結束。
但係呢啲唔同嘅教導係以一啲重複關鍵嘅字眼同埋主題去串聯起嚟，非常精彩。喺主體部分一開頭有兩個教導，第一係講偏心同埋真正嘅愛。雅各揭穿咗我哋傾向對嗰啲會帶俾我哋好處嘅人好一啲，而忽略嗰啲冇咁嘅能力嘅人，因為佢哋自己都有需要。雅各話根據耶穌嘅定義，呢個係愛嘅相反。佢跟住繼續講真實嘅信心應該係點，同埋唔應該係點。如果有人話佢哋相信神，但係就忽略嗰一啲有需要或者窮困嘅人，咁佢哋嘅信心就係死噶啦。雅各話佢哋嘅行為違背咗佢哋話佢哋所信嘅嘢，而真實嘅信心係會令我哋信服耶穌嘅教導。嗱，喺呢卷書裏邊唔同嘅地方嗰度，總共有3次雅各引申咗耶穌有關我哋言語嘅教導。同一把口，我哋可以為人帶嚟痛苦，之後又去讚美神，咁樣好拗教。仲有我哋論斷其他人，然後喺佢哋背後講佢哋壞話。唔單止係咁，我哋又會為咗自己嘅好處而扭曲真理。我哋點樣去談論其他人，反映咗我哋內心嘅真實世界，俾人睇到我哋嘅核心價值。我哋嘅說話反映咗我哋品格真實嘅一面。雅各相信就好似耶穌教導一樣，神國嘅群體係嗰個財富同埋社會地位嘅分野會被取消嘅地方。所以佢首先警告，如果有人相信財富係永恆嘅，咁財富就會喺佢哋嘅心裏邊形成驕傲。佢話你哋錯啦，你哋嘅財富同你哋一樣係會朽壞噶。相反，神嘅子民嘅生活應該係帶住忍耐嘅心，同埋盼望住耶穌再翻嚟去搞掂一切。咁應該會鼓勵我哋以充滿信心嘅禱告去過我哋嘅生活。呢卷書嘅呢個部分，所有嘅教導都威力無窮。喺我哋呢一集裏邊唔會有時間講得晒，但係認真講句，一定要睇晒佢，慢慢咁睇。嗱，喺呢12篇教導前邊係一段引言。裏面有源源不絕嘅智慧教導同埋金句，佢哋係用嚟總結成卷書唔同部分嘅核心思想。實情呢一章係會介紹晒喺2至5章裏邊出現所有嘅關鍵字眼同埋主題。雅各一開始話佢由個人經歷裏邊明白到人生嘅艱難。佢寫完呢封信之後冇幾耐，亦都殉道死咗。但係佢相信人生裏邊嘅試煉同埋艱難本身係一份好矛盾嘅禮物，佢能夠帶嚟忍耐，會塑造我哋嘅品格。神能夠透過患難喺我哋裏邊做奇妙嘅工作，去幫我哋變得完全。嗱，完全呢個詞語對雅各嚟講係好重要嘅。喺呢卷書裏邊，佢重複咗7次咁多。喺聖經所用嘅希伯來文同希臘文入邊，呢個字指完整咁解，即係活出一個完全正直嘅生命。你嘅行為經常同你從耶穌所領受嘅價值同埋信念係一致嘅。雅各知道我哋大部分人嘅生命都係支離破碎，我哋嘅品格並唔真係表裏一致。我哋可能唔想認，但係事實係我哋成日都妥協。但係神有一個任務，就係要去令到破碎嘅人可以復原，去令佢哋再一次完全，就係由賜智慧俾佢哋開始，即係俾佢哋有能力去透過新嘅觀點去睇佢哋嘅困難。神會慷慨咁樣去將呢一種智慧賜俾憑信心求佢唔懷疑佢嘅人。當我哋發現我哋喺神面前有幾卑微同埋軟弱，就會驅使我哋去喺憂慮同埋信靠之間二擇其一。而真正嘅智慧就係無論我哋喺點樣嘅處境裏邊，仍然選擇去相信神係美好嘅。所以喺你嘅人生裏邊，如果貧困令你陷入困境嘅話，雅各話咁你嘗試視佢為一份禮物，去驅使你單單信靠神。而且財富就好似夏天嘅野花咁，轉眼即逝。所以當我哋喺人生陷入困境裏邊，唔好控訴神，相反容讓你嘅處境去幫助你明白神嘅屬性。正如耶穌所講，天父係慷慨嘅，佢會喺我哋嘅痛苦裏邊同我哋去相遇，佢係信得過靠得住嘅。係呢一位神透過耶穌賜咗俾我哋新嘅生命，去成為新嘅人，可以有能力去信靠天父嚟面對我哋嘅苦難，就好似耶穌佢自己一樣。當我哋唔單止係聽，而且仲遵行神嘅話語嘅時候，就會發現呢個新嘅人性。雅各稱呼神嘅話語做使人自由傳備嘅律法，佢呢度所指嘅係透過耶穌所傳俾我哋律法書上面最大嘅誡命，就係佢令我哋有自由去愛神同埋愛我哋嘅鄰舍。而雅各好實際咁展示俾我哋睇呢種愛係點樣樣嘅，就係指我哋善良同愛心嘅說話，就係指我哋對貧窮人嘅服侍，就係指我哋全心全意單單為神而活。嗱，你而家可以睇見一開頭呢一章包含住所有呢啲關鍵字眼同埋概念，佢哋會喺2至5章嗰
12篇教導裏邊詳細探討。雅各將自己完全浸透喺耶穌同埋箴言嘅智慧裏邊，佢喺呢卷書入邊留咗一份好正嘅禮物俾我哋，就係佢自己嘅智慧。呢卷精心編寫嘅書信，對於嗰啲想跟隨耶穌嘅人嚟講，好似當頭棒喝一樣。呢一啲就係雅各書所講嘅嘢啦。彼得寫嘅第一封信，當佢初初成為耶穌嘅追隨者嗰陣，佢叫西門，佢係耶穌親密嘅12門。唔好意思啊，各位弟兄姊妹啊，因為技術嘅問題。好啦，我哋睇完嘢啦。成本雅各書其實你見到係好豐富、好豐富嘅嚇。好啦，嗱，我哋繼續落去嗱，我哋繼續去睇雅各書嘅資料啦。好其實咧整本雅各書咧，佢有4個重點嘅。邊4個重點咧？嗱，第一個重點咧就係話咧，信心同行為咧係同樣重要嘅。佢唔係話淨係行為重要，其實咧係信心同行為咧都重要。呢個係第一個重點嚟嘅。咁雅各首先咁樣講添嚇。咁第二咧就係話喺試驗同苦難當中咧係要忍耐嘅，冇第二個選擇噶啦。喺試驗同埋苦難當中都要忍耐，忍到幾時啊？忍到上帝會佢幫我哋，我哋深信上帝知道我哋嘅痛苦。嗱，呢個咧就係雅各書佢其中一個重點啦。好啦，跟住雅各書嘅第3個重點就係話咧，嗱，警戒説話嘅舌頭，頭先講咗啦，同一個口又鬧人又我哋讚美神咧，係好立亂啊！呢個唔要得嘅，而且係要追求真正嘅智慧。嗱，個個都追求智慧㗎啦，但係真正嘅智慧邊度嚟咧？係咪啊？即係啊，個個都話教育，但係有啲係叫優質教育嘅。咁啊，點樣叫優質教育咧？咁啊，人言人殊啦。但係呢度雅各話你要追求嗰個真正嘅智慧啊。同埋第四啦，雅各書佢係好着重係要關懷弱勢社群，因為當日好多猶太嘅信徒咧，佢哋係屬於社會嘅弱勢嚟嘅。咁同埋咧要落實社會公義即係唔好有偏幫啊，有偏袒啊。嗱，雅各書咧，佢應該係當時見到有啲問題走咗出嚟，所以佢就咁樣講要落實社會公義啦。咁樣我哋咧就會循住呢4方面咧，我哋去研究雅各書噶啦。我哋咧就去到雅各書嘅內文啦。嗱，雅各書嘅第1章16到18節係咁樣講嘅。佢話：我親愛嘅弟兄們啊，唔好睇錯，坐下各樣美善嘅恩賜同埋各樣全備嘅賞賜，即係世界嘅好嘢咧。嗱，都係從上頭來的。雅各講上頭來的就係呢個眾光之父嗰度降落嚟嘅。呢個眾光之父咧，佢係唔會改變嘅，都唔會有轉動嘅影兒。係當日嘅日影燈就係咁樣，日舊就係咁樣啦。但係上帝嗰度唔會有轉動嘅，佢按住自己嘅旨意用真道去生咗我嚟，生咗我同你，叫我哋喺佢所做嘅萬物當中，好像初熟嘅果子啦。呢兩句呢3句聖經金句咧就係咁樣講嘅，一樣係一個底嚟嘅。所有世界嘅好嘢係從上帝嗰度嚟嘅，美善嘅恩賜、全備嘅賞賜，都係從神俾我哋嘅。我哋一定要呢個係一個站腳嚟嘅，跟住再去延伸到1章22節咧。嗱，雅各就開始咁樣講啦。你哋唔好淨係聽唔好淨係聽，要行道。聽道唔行道係自己欺哄自己嘅。有冇人係咁傻嘅咧？係自己呃自己咧？有冇咁樣嘅人咧？弟兄姊妹，當我哋要去實行信仰嘅時候，
你願意你全身投入喺信仰嘅教訓當中嘛？你嘅信心可唔可以加上行為咧？你願唔願意咧去立志將自己擺上俾耶穌基督咧？嗱，以後要同大家分享一首歌啦，就係歌名叫做《立志擺上》啊。我哋聽埋呢首歌咧，我哋就完咗我哋今日我哋嗰個課程噶啦。好，立志擺上。一齊聽啦。曾帶上傾出大愛，曾捨棄已被擘開，曾擔起痛楚十架路，甘心走過，崇高主愛因生似海，能相愛皆因被愛，能醒覺要被拆改，能穿起舊印，踏上基督的足印，延伸主愛進入人海。立志今擺上，傳揚耶穌，用我的恩賜獻上最好。讓我謙卑作你僕人，存着敬畏去侍奉神，全是你恩典覆蓋每步亮明燈，在你恩手裏滿布雲彩，效法基督愛，眼界變改，遠及這天際降下來，陶造我裏面能承載神豐足的厚愛。能相愛皆因被愛，能醒覺要被拆改，能穿起舊印，踏上基督的足印，延伸主愛進入人海。立志今擺上，傳揚耶穌，用我的恩賜獻上最好。讓我謙卑作你僕人，存着敬畏去侍奉神，全是你恩典覆蓋每步亮明燈，在你恩手裏滿布雲彩，效法基督愛，眼界變改，遠隔這天際降下來，陶造我裏面能承載神豐足的厚愛。立
至今擺上，全人耶穌，用我的恩賜獻上最好。讓我謙卑作你僕人，存着敬畏去侍奉神，全是你恩典覆蓋每步亮明燈，在你恩手裏滿布雲彩，效法基督愛，眼界變改。這天際降下來，陶造我裡面能承載神豐足的厚愛。願鴿子天際降下來，陶造我裡面能承載神豐足的厚愛。顧丹青小姐佢寫好靚嘅歌詞，好啦，我哋第一課嘅雅各書就喺呢度完啦，祝福大家，我哋再見啦，下個星期再見，拜拜。